佢話我學咗打坐，咁我學咗打坐之後，我諗佢都讀好多佛學啊嚇。佢話我如何喺打坐入邊去體會呢個三法印咧？咁我係咪坐低落嚟咧就一味喺度諗啊、分析啊諸如此類啊咁？咁大家都知道三法印係乜嘢啊？苦空無常無我係咪？呢個好簡單啦，大家都應該明白噶啦嚇。咁呢個苦空無常無我就係佛陀講嘅一個即係佛法嘅一個中心思想嚟嘅，亦都係一個讓我哋離苦得樂嘅一條路嚟嘅。咁但係我哋從睇苦空先啦。苦大家都知咩苦啦嚇，有八苦啦嚇，生老病死啦、愛別離、求不得、怨憎會同埋五蘊熾盛苦。咁呢個苦我講咗啦，我哋以前都講過呢個苦點解呢個苦係空啊？呢個苦實在唔空㗎，實實在在有㗎。生老病死點會空啊？呢個苦咁但係佢呢個空嘅意思唔係真係叫做乜都冇嘅空，即係話你唔會老、唔會病、唔會死，唔係呢個意思。呢個空嘅意思係代表乜嘢啊？係代表一種可以講係整個佛法嘅一個宇宙觀嚟嘅，係代表一個喺我哋呢個身體入邊呢個我哋叫假嘅身體實在有冇咧？咁呢個叫假有，我係有呢個身體。咁但係實在真真正正佢有冇咧？實在真真正正係空嘅，所以叫真空假有就係咁解啦。點解佢叫做空啊？因為佢係和合嘅，係因緣和合而成嘅。我哋呢個身體係地水火風而成嘅。骨頭係硬嘅。氣係流動嘅，身體有冷有熱嘅，啲水係濕性嘅，血係濕性嘅。咁呢個全部係有佢自己嘅屬性，而佢有佢自己嘅運轉。咁所以呢個四大地水火風，呢個五蘊就係色受想行識，色就係我哋嘅身體啦，受想行識就係我哋個心識嘅活動能力。咁呢個全部都係點啊？一定要有色受想行識有地水火風合埋咗，先至成為一個人，成為呢個人。所以我哋呢個存在係假嘅，係虛假嘅。點解虛假？因為佢係因緣和合嘅。咁你話唔係喎？咁我搣我痛㗎喎，我打我知打㗎喎，真係痛㗎喎。係真係痛嘅，真係痛嘅。咁但係咧，佢係因緣際會嘅啫。咁到好啦，如果我哋真係存在嘅話，好啦，萬一我死咗啦，呢個斷咗氣啦，斷咗氣啦，咁我係咪應該點啊？如果我係真係有嘅話，我應該仲識受想行啊？係咪啊？我淨係呢個身體壞，身體死咗啫嘛，但係唔係啊嘛，就因為呢個身體冇咗啦，所以整個人身心分離咗嘅時候，呢個緣分拆散晒啦，拆散晒就滅啦嘛，緣聚就成，緣散就滅，就係咁簡單。所以就係講緣，呢個空就係講緣。所以我哋四大之中，如果缺乏一樣嘅話，我哋就冇噶啦。或者我哋四大不調嘅話，我哋就會病啊，就咁簡單啫嘛。所以就等於好似一架車或者一間屋咁。一間屋就有鋼筋水泥啦，有木頭啦，有磚啦，等等等等。冇咗一個就冇啦。咁你話我拆晒啲鋼筋出嚟，拆晒啲水泥出嚟，冚唪唥堆埋一堆，咁你可唔可以叫嗰間做屋啊？唔可以嘛。係咪？唔可以嘛？咁你將我個電腦零件全部拆散晒，呢個係你個電腦，唔係嘛？咁但係將佢合併埋成為用得着嘅，
就係叫做電腦。但係將佢拆散晒啊，就係所有嘅零件。當所有嘅零件啱啱配合好嘅，就成為一個電腦。所以呢個電腦係假相嚟嘅，佢個真相就係因緣所生嘅。咁所以呢個呢個就叫做所謂苦空。所以呢個就係話我哋呢個苦係可以睇得到，我哋係因緣所生嘅啊。咁我哋希望點樣啊？我哋希望知道生老病死係係正常嘅自然嘅現象啊。求不得，怨憎會啊，愛別離呢啲亦都係點咧？因為我哋個五蘊所生出嚟嘅啊。我哋因為我哋嘅心識中意啦，或者唔中意啦等等所生出嚟嘅，咁咪就係知道係一個念頭出現嘅話，我哋點樣？我哋再平息個念嘅時候，我哋會點樣？我哋咪變咗嗰啲煩惱咪冇咗咯。所以點解叫苦空啊？所以點解生老病死唔係一定苦嘅？生老病死唔係一定苦嘅，但係當你唔中意佢嘅時候，佢就會苦嘅。好啦，到無常啦，講無常，大家都知道無常啦嚇。我哋中國人好多説話形容無常噶啦，滄海桑田咪形容無常啦，係咪啊？我哋舊年11月就真係滄海桑田啦，嗰個大水一浸，我哋整個低陸嘅平原變成一個大湖啊！本來係加拿大一個好重要嘅農作物嘅地方成長嘅地方，但係變成一個大湖。100年前佢就係一個湖嚟嘅，就係將啲水抽咗就成為我哋個飛沙河谷。100年後大雨滂沱嚟，又將佢成為一個湖。呢個睇到變化，呢個睇到無常。好啦，我哋呢1分鐘坐喺度仲講緊法或者傾緊偈，下1分鐘可能病病心臟病死咗唔定。無常係咪？好啦，你哋曾幾何時結婚嗰陣時就話我哋白頭偕老你有啲咩痛，有啲咩難，我都會守在你旁邊啊。點知結咗婚1年都還可以親密密。甜甜蜜蜜，結咗婚2年或者結咗婚20年，或者甚至冇我見過而家70歲嘅人都仲離婚嘅。點解會咁呢？就係無常反目成仇就係無常。所以富貴嘅人一夜可以變成貧窮，又係無常。所以喺我哋以前啲古人寫嘅詩度講咧，佢話昔日王謝堂前燕，飛入尋常百姓家。即係話俾我聽呢個無常變化成日都喺我哋嘅身邊啊！我哋應唔應該要感慨？應唔應該要提醒自己咧？咁所以呢個世間，無論呢個世間又好，呢個器世間又好，都係點樣啊？都係變幻莫測。冇一樣嘢係永恆，所以叫無常。咁到無我啦，講到無我啦，就頭先我哋講過啦，四大嗰度，四大五蘊和合而成嘅，都係因為地水火風。咁所以究竟邊個係我啊？咁呢個電腦究竟邊個係個電腦啊？咁係個熒幕係個電腦啊？係個殼係個電腦啊？係個插體係電腦啊？啲晶片係個電腦？唔係，乜都唔係，而係佢所有嘢形成，將佢拼埋，先至叫做一個電腦。個電腦就係我啦，你個電腦可以講我係電腦，但係我係好多嘢因緣匯合而成嘅所以講有冇一個實質嘅我咯？我係邊個啊？如果我冇咗思維，唔能夠行動啦，咁呢個身體究竟係我？抑或係思維嗰個係我啊？因為識講嘢嗰個係我，因為識諗嘢嗰個係我咯。所以實質呢個我係一個因緣際會，我哋要明白和合而成嘅。我哋睇到咧就係我哋細個同我哋大個已經唔同咗啦。
我哋老同我哋後生又唔同咗啦。我哋嘅思想變化，我哋嘅態度變化，我哋乜嘢都不斷喺度變。咁究竟以前細路仔嗰個係我啊，因為而家7老80嗰個係我啊？邊個係我啊？邊個先係你啊？咁樣你問下嚇。所以我哋明白啊，呢個無我就叫做因緣和合。所以呢個三法印啊，呢個三法印係去體會啊，唔好淨係唔係淨係諗住去點樣啊？去分析或者去思維，尤其是喺打坐嘅時候咧，打坐嘅時候唔好去喺嗰度花自己嘅時間咧，喺度思維個佛法。實在喺嗰度應該去體會你當下嘅經驗同你學到嘅佛法有邊啲係吻合嘅。譬如我坐喺度啦，我感覺哎呀膝頭哥痛，呢個就係老啦，呢個就係身體壞啦，四大入邊個地硬啦，個地大啊，硬啊嘛，骨頭係硬噶嘛，地係硬噶嘛。骨頭硬啊，地大可能發熱啦，火大，知道啦，哦，地水火風喺度變化，變化就係無常啦。你根本唔使去思維，直頭喺個經驗度已經經驗得到嗰個四大嘅變化個無常。好啦，當你能夠保持一個平等心，保持一個平穩心，只係一個觀察嘅時候，你冇咗個我落去，唔係我喺度痛，唔係我喺度發熱，唔係我啊，熱就係熱，痛就係痛，只係一種感受，知道保持一種覺知去睇到佢，明白佢，經驗佢，而唔對佢生起一種厭惡或者排斥。你會發覺你坐完你可以起身行，你覺得你坐下覺得成身發興咩？哇，好似火燒咁。如果你話好熱啊，好熱啊，好熱啊，咁你就會越嚟越熱。但係當你慢慢去留意佢個熱係點變化，哇，可能由頭熱到落腳，或者由腳熱到落頭，或者淨係心口熱，有個熱可能係凝聚咗，然後慢慢擴散，或者慢慢擴散而凝聚，千變萬化。你只係喺度慢慢睇住佢。你因為喺嗰度了解無常，喺度講了解無常，慢慢了解無常，多一份了解，你多少一份執着，多一份了解，你多一份明白。咁嘅時候點樣啊？你能夠保持一種客觀嘅覺察去，你會發覺，咦，一刻子好似成個熱唔見咗，成個身清涼晒。點解會係咁啊？因為你能夠可以好平穩、好平靜、好包容咁去接納你當下呢個經驗，唔對佢生起任何嘅批判。所以喺打坐嗰度記住，唔係只係用個腦袋去思維，而係要配合你個經驗，喺嗰一刻，喺個經驗入邊去明白個佛法。OK。